Hello，大家好啊！今日歡迎收睇我呢個 Moverney Channel。如果你中意睇我嘅嘢，記住俾個 like 或者 comment 或者 subscribe 我啦。多謝你哋嘅支持。咁啊，今年2025年呢，我第一次而家呢就係試呢架本田 Honda Ridgeline Pickup。咁我咁大個仔呢，呢一生人呢係第一次去 test drive Pickup 嘅，或者我呢一生人根本完全未揸過 Pickup。咁喺加拿大北美市場呢，好多時你會見到好多人揸 Pickup 嘅。因為尤其是喺郊外咧，譬如因為佢哋又多 space 啦，有 storage 啦，同埋馬力夠大，同埋即係佢啲郊外比較多啲位嘅時候咧，咁你就想揸個大啲嘅 pickup truck。咁啊，呢架 Honda pickup truck 咧，我第一眼我去 pick up 嘅時候咧，我去加拿大 Honda Canada 嗰度總部第一時間 pick up 我就話：哇！呢個色咁搶眼嘅 baby blue 係 pick up 好少有，因為通常 pick up 咧通常都係啲 boring 嗰啲黑色啊、白色、silver 銀色，就好少話呢咁搶眼嘅顏色嘅。咁我就好中意，因為我係中意啲 stand out 嘅 colour。咁呢一個型號咧就係新嘅 trim level 叫 Trail Sport，但係你會見到其他 Pilot 啊。Passport 以前都有嘅，咁而家就喺呢個 Ridgeline 裏邊。咁你睇到佢前面個 grill 係比較大窿啦，中間嗰度有黑色個邊，咁下邊有霧燈同埋其他色域嘅燈嘅。咁啊18寸呢個胎啦，咁啊呢架 pickup truck 咧就有4門咧5個座位，咁就係3.5 V6 引擎，280匹馬力，260嘅扭力 pound-feet of torque， 再加呢個9個 speed 嘅 automatic。咁喺呢個category 裏邊咧，好多其他嘅品牌已經唔再會俾你 natural aspirate 嘅 V6 engine 嘅，通常已經係俾4個氣缸 turbo。咁好老實講，你就算4氣缸 turbo 幾大馬力或者幾 efficient 都好咧，始終你踩落去聽個聲 V6 嘅引擎始終係無可取替嘅。呢個係我本人嘅experience 啦。咁啊，我可以俾你睇到個內籠嘅。咁啊，首先我想俾你睇下後邊咧呢度都好舒適嘅。咁啊，坐到5個人啦，中間就有個 armrest 嘅，即係如果你中間唔需要坐人嘅話，咁啊有 cup holder 啦。咁啊呢個下邊咧我就好中意佢個 flat 啦，同埋咧下邊可以擺嘢。咁啊非常之中意，我同埋好中意後邊呢個窗咧係可以開嘅，真係好舒服啊！咁呢架車咧 Trail Sport 啦，嗱呢個後邊咧佢又可以擺到譬如維他奶啦，又可以有圓形嘅 water bottle 啦。同埋即係都好多嘢，有 power window。咁啊後邊咧，亦都有呢個 ventilation 啦，同埋 heated seats 嘅。咁你自己可以調校自己嘅冷熱氣啦。咁啊睇下呢度啦，你呢度咧就係我好中意佢中間呢個格局咧，就有呢個 power charger 可以 charge 你電話啦，同埋真係好大個 compartment。咁咧你睇到前面嗰兩張凳睇住 Trail Sport 喺呢個 headrest 嗰度，有天窗，呢個 steering wheel 有呢一個 flat screen。咁咧呢個車尾咧後邊咧，你會發覺佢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咧呢個咧就已經連開咗呢一個頂嘅。咁如果天落雨啊或者冬天咧，就唔會話頂住晒所有嘅嘢嘅，就數非常之唔錯嘅。18寸胎，非常之舒適。咁我第一次揸 pickup 我有少少緊張，會唔會好頓咧？咁其實呢個 pickup 出又唔覺得頓㗎，非常之 OK 㗎，幾好玩嘅。咁咧呢度咧有2個 way 咧，你可以開個車尾嘅。咁呢度一係咁樣拉落嚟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sideways 咧，下邊呢度咧匿埋咗嘅，等我 unlock 咗啦。咁呢個 key fob 咧就係好普通嘅 Honda typical 嘅 key fob 啦。咁而家開咗咧，佢呢度側面咧，你睇到右邊呢個車尾咧係咁樣拉 sideways 嘅。咁你睇到裏邊其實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咁我幾中意呢個格局，因為冬天加拿大成日都落雨落雪咧，咁你唔想拎啲嘢嘅時候，無端端落雨又濕晒啲嘢。咁呢個有個咁嘅罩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後邊你一定唔會認錯呢部車，因為成個 Ridgeline 寫住喺度嘅。咁啊特別鳴謝 Honda Ridgeline 俾我提供呢一部Ridgeline Pickup。咁如果你喺而家係想揾架 Pickup 咧，不妨去 check 下呢架 Honda Ridgeline 啦。以前就成日都話Big Three， 即係個個都係買美國嘅福特啊、雪佛蘭或者呢個 Dodge Ram 嘅。咁但係而家其實日本車都有 Ridgeline， 有日產嘅 Frontier 或者 Toyota 嘅 Tacoma 同埋 Tundra 咁，不妨去考慮下啦。Thank you，拜拜。